博士，我聽聞你最近 showcase 搞咗個創意大賽啊，第一名嘅獎金要成3000蚊咁多啊！博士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呢個必勝嘅秘訣啊？施主，又係你啊？係啊，博士。照舊啦，睇你有幾多誠意先得㗎。係啊，今次我知我有準備㗎，呢度要6000蚊咁多。你話個比賽獎金係幾多話？3000蚊啊！而呢度係6000蚊啊！好。施主，既然你咁有天分，你仲有可能輸咩？博士，我明啦，原來呢個天分就係我嘅必勝嘅秘訣。3000蚊，我嚟啦！喂，記住 download showcase creator 先可以參加比賽嘅肥仔。喂，阿邊個？快啲同我參加比賽，快過肥仔！